大家好，又嚟呢個村莊生存。上次講到，呢，就係要等待，等待啦，係啦，就係咁，所以我哋慢慢等待中。好，就係咁。我哋而家佢隻喪屍，佢唔識打我，太爽啦！咁就 KO 咗一隻。啲村民點解可以咁走啊？黃金甲嘅你啊！哎呀！俾人殺住，我要即刻拎翻啲嘢。有超多甲啊！好鬼開心，超開心。哇！嗰啲真勁啊！好，開始 ，Go！ 我起隻船先。Go！ 冇機震咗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上到嚟呢度先，我唔知上嚟做乜，係冇分別嘅。但係我想咁嘅樣，我諗住起出海出邊。首先起咗搞掂咁多個依啲先，然後不斷向前發展，加油！我就係去到呢度，可能我覺得仲未夠，所以我再整啲狗先。沒影人喎。係咪好勁呢？搞掂。好，呢個。我覺得我自己係唔夠木嘅。真係抵到爛啊！要5格，好五成幾啊？5成幾？整大啲啦，10啦，1。
二三四五六八九，好喺度係啊，搞掂10乘20，其實未搞掂。首先要起嗰啲乜鬼嘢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慘啦！8、9、有冇搞錯？
好。真係，我諗住拍多一陣就唔拍了，所以唔知，快啲過，快啲過，Go，繼續，唔使刮啦 ，yes，應該夠紙啊，好用，多啲先啦，我真係覺得唔係幾夠先啱，我決定拍定喺屋企。然之後，我要打獵，佢就唔夠錢，我睇下跳唔跳得咁先，跟住跳落去就好啦。跳！幾個空都唔得，我個橙㗎唔見咗。